我哋輕輕鬆鬆啦，因為係啊，做嗰陣時咧都有啲困難，因為發覺佢有啲都好有啲背景嘅嘢，咁我嘗試，如果講得深，我就誒你唔好講呢啲嘢啦，都唔知咩，咁你可以示意㗎，唔緊要㗎，因為我哋唔想成為一個好學術嘅嘢，但係咧有啲嘢又唔可以唔講㗎嚇，咁好，啊多謝阿 Tim 就準備啦，因為我哋去到唔係淨係去即係點樣講啊，影幅相嘅就，我哋真係希望咧喺朝聖咯，朝聖真係一個心靈之旅，緊要過咧我哋淨係影相或者啲咩嘢，呢個好緊要啊。sure 咁 sure。咧，即係多謝阿添準備大家啦。或者開始之前都想認識大家，阿添係幾多個係唔同，有咩團體或者邊個堂區多啲？有冇少少啫？今日我哋嚟開波㗎，自好嚟認識自好多堂大家。區嘅，嚟自起碼有10個以上唔同堂區，都有啲好 OK，多謝有一兩位新教嘅姊妹啊，嚇佢哋真嗯，係好慷慨啊，同埋好有即係一種友誼啊嚇嚟參加我哋呢係個朝聖團。咁啊，係，其他係啦，有澳澳門都門嚟嘅啦，有有係咪？啲喺美國嚟啦哦，嚇，咁美國都有係，OK，啦係啦係啦嚇。好啊，大家好啊好啊。咁啊，但係係啦，今次去英國啦，咁啊，大家見到後邊其實咧，呢個就今晚我哋講牛津嘅，呢個就唔係牛津，呢個係 Cambridge。我諗緊咩圖咧去講咧，咁所以就呢個就係呢個劍橋啦，再別康橋大家聽過啦嚇，即係邊即係有首詩啦嚇咁樣啊，徐志摩咁樣。咁咧我都係啦，今日希望大家輕輕鬆鬆啦一個背景嚇。咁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學術嘅人，我嘗試去都去搞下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咁樣。咁咧就我而家 share screen 先嚇，呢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冇所謂嘅，都唔係啲好啊，咩嚇。完咗之後我 send 俾佢哋咯。係咯，我會俾咩嘅嚇。係啦，去翻最前啦。咁咧就係啦。咁啊，呢個阿天俾我嘅題目嚟嘅。嗯。咁啊，我縮翻少少先，因為我啲 screen 我有 OK。咁啊，佢話叫我講下嗱兩部分嘅。講下柳萬書記啊，佢1801年嗰日出成幾多百幾年前嘅人噶咯喎係一個世都好長紀。命，見到佢89歲啦嚇。咁啊，去唔到21世紀咁，但係咧而家仲影響住我哋啊。咁我第一部分會講佢生平啦嚇。咁又講生平咁，其實你上網睇到好多樣嘢，但我諗我做多啲咩咧，就係嗰個即係想點評下有啲咩重要嘅部分同我哋靈修有關嘅嚇。睇好多嘅上網，其實 AI 咁勁，你根本都揾到。但係咧，我會停一啲地方咧，特別同我哋嘅朝聖有關啊，同埋嗯。現今我哋香港教會嚇。好。咁第二部分講靈修啦嚇，咁都係同佢嘅生平嘅經歷好緊要嘅，即係唔會靈修唔係突然間爆出嚟嘅，都係同佢嘅人生經歷佢嘅際遇天主點帶領佢有關咯嚇，咁所以好實在嘅。嗱，咁你見到咧就下低用幾個呢個要講柳萬書記咧，佢係一個聖師啦。最近啱啱梁教宗都係喺舊年就宣佢為一個聖師。我哋教會得廿幾個嘅咋嚇，咁咧佢係其中一個最新嘅啦，一個聖師。聖師係咩咧？即係話咧佢誒誒，即係熱心唔夠啊！佢真係咧有呢個聖即係亦都係有聖德啦即係佢本身有個聖德嘅人如果叻咁，但係你講好驕傲或者自己嘅師德唔好都做唔到但係更加重要咧，就係嗰個即係佢對教會好大嘅貢獻好大貢獻。咁有人曾經話啦，咁即係佢我哋好多大家聽過奧斯定啦，係嘛？咁聽過呢個聖多馬斯啦有人話佢就係呢個近代咧，可以話第三個影響教會好重要嘅人物就係呢個柳萬書記。咁我哋都會講下佢點解咁重要嘅就係咁，所以呢個好緊要，聖師唔係個個都做到嘅有聖德，亦都有對教會好大貢獻咁神學家啦，唔使講啦，係一個佢係一個皈依者嚟嘅，佢都有幾個階段，我講幾個階段好重要個成長咁主要佢基本上一個係聖公會啦咁後來咧佢都有一個歷程咧，就佢自己冇人撩佢噶，或者點樣，佢自己喺自己嘅尋找當中咧係自己主動 approach 教會咁樣咁我歸依一個即係天主教嘅一個人士啦咁臨尾即係佢喺晚年咧，佢對教會嘅貢獻好大，都俾佢佢冇做到嗰個主教咩佢都係一個叫執事書記書記都分幾種嘅喎，佢都話唔好做主教咩但係咧佢點解佢唔係貪呢啲嘢佢話佢可以拒絕，但係覺得咧都係對佢嘅即係希望對佢做嘅即係發起嘅嗰個英國嗰個即係嗰個對帶領好多人歸依啦，認識天主啦。即係佢希望透過呢個 title 咧，即係話即係俾教會認可佢個貢獻咁解。其實好低調，佢都佢做完書記冇咩特別嘅一個 honour，但係咧佢都係一個即係希望都係覺得係即係教會接納佢嘅貢獻咯。
嗱，咁咧跟住一個好重要，大家記得啊，好重要，心與心的交談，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墓誌銘啊。如果大家去，我哋會唔會去墓地啊？Little More 嗰度會唔會去啊？即係喺個伯明翰出4公里嘅咋，其實唔係伯明翰好似啊，我唔記得啦，應該係好似係，唔係應該喺個牛津啊，牛津咁嚇。阿添你冇開啊？你冇開，你會冇開咪？牛津我哋都會去攻殺教堂，去個 Oratory 嗰度嘅，係啦係啦。我可以住嗰度過去嘅，OK 嚇。嗱咁佢個墳墓度咧，佢就寫住心與心的交談。我諗呢個好重要啦，呢個靈修啊，用拉丁文寫，即係其實咧佢整個無論佢咩貢獻啦、學術啦點，其實佢最尾即係歸依啊，佢有幾個階段歸依咧，即係心與心交談咧，都係佢個好重要啊。我諗我哋朝聖都係咯，靈修其實就係我哋個心咯嚇，天主睇我哋人嘅心，唔係睇我點講啊，即係講啲咩，你講啲嘢講啊。天花龍鳳都得啊，但係最尾就係人個心啊，將我自己嘅我所有嘅一切真實嘅我咧，同天主啦有一份交談啊。雖然甚至我哋有啲嘅唔明白嘅嘢啦，我哋嘅焦慮啦，嗬，或者有時我哋都好懷疑，即係點解會咁發生咧嚇？點解世界咁多戰亂咧？點解啲嘢發生我屋企嘅咧？我咁虔誠，我天主點解咁對我嘅？天主唔怕我哋坦誠嘅喎。我哋喺睇羅書記身上睇到咧，佢係一個好誠實嘅人嚟嘅，喺個嚇。即係佢面對真理嗰時候咧，佢就會即係去尋找咯，不斷去探索嚇。如果人真理咧，都個心唔係淨係腦啊。而家我哋好割裂嘅，腦諗一樣嘢咧，但係行為啊、待人處世可以另一樣嘢，佢唔係好強調個一致性啦。咁所以我希望大家記好重要，佢嘅靈修喺話呢個可以話可以係綜合咗佢個心與心嘅交談啊。即係我哋好多人，我哋懷疑不信各方面嘅嘢咧，都可以同天主交談。天主我唔明啊。天主醒下啦，聖詠第41篇係嘛？都可以講嘅喎嚇。天主你點解唔做嘢嘅？天主你都同佢講，天主中意我哋誠實，唔係我哋講埋晒啲假大空嘅嘢啊嚇。咁所以我特別揀咗個圖緊要個心啊。天主好欣賞我哋個心，個受傷嘅心啊呢個。但係天主係願意俯聽嘅。都好喎。今日6月1號啊，我哋聖心節啊，咁個耶穌嘅聖心啊，以基督嘅心為心啊，我哋用翻保祿講法。OK，咁咧就我呢個咁都唔係好咩？我哋睇落呢個講緊嘅嗱，咁咧就講早年生活啦嚇，咁樣嚇，咁咧就其實佢都幾大家庭啊。其實嗰陣時好簡單，6個仔女都閒閒地嗰陣時，咁佢大仔嚟㗎嚇，咁咧就喺倫敦出生啦嚇，咁咧就呢度唔係好咩？咁佢就其實唔差喎，佢個背景都係啲中上啦。爸爸銀行家都係叫阿 John，你都英公王都得跟翻阿爸名㗎，Senior John Newman 啊。阿媽咧就有少少法國後裔，Jamine 啦係嘛？你法國名喺法國嗱，講少少背景，Huguenots 係咩咧？係一班加爾文，你見到左邊有個加爾文咧就係一個新教嘅個教派瑞士開始，但係咧有啲去咗即係去咗法國啦。咁但係佢法國咧天主教對佢哋嘅即係點樣講，就要清除佢哋啦。咁好多都四散嘅，咁可能有去咗英國啦咁樣。記住，咁佢加爾文一樣嘢咧影響佢呢個，大家記住一樣嘢加爾文咁咩加爾文我5點啦，我講少少嘅陣都會OK。咁但係記住，佢基本上同喺一個新教嘅環境啦都係成長。咁咧就記住呢啲年，佢16年嗰時7、5歲嗰陣時候咧，但係佢家族銀行倒閉喎呢樣嘢對佢影響好大㗎。其實都係即係話搬來好地啊，幾好充裕嘅生活。嗰陣時去咗貴族學校啦，叫做伊靈嘅學校讀書㗎，即係貴族嘅叻仔啊咁樣。咁其實喺個階段咧就遇到困難啦，所以你屋企又開始家嘈屋閉啊，情感方面其實都佢作為大仔咧，可能承擔好多父母啦，佢哋嗌殺嗰啲嘢嘅所以第一個諗翻去15歲嗰時，好多呢啲嘅係嘛，即係暴風期嘅嘢都會有咁個背景緊要啦，你發覺咧就係點解講呢啲咧？喺呢個時期咧15歲，雖然佢都係一個翻教會嘅新教嘅但係開始接觸嗰陣時，英國你發覺咧即係講其實好多呢啲係咩？呢啲唔係基督徒嚟㗎。甚至係基督徒咧，都係啲比較自由派啦，或者根本都唔信，佢用好理性去解釋譬如希莫啦、Paine 呢啲人咧，其實佢好多用理性、純理性咧去即係懷疑咧，即係解釋翻我哋信仰嘅嘢嘅咁呢個佢一段短暫時期咧，佢即係都係受呢啲影響喎。係咪真㗎？喂，耶穌係童貞生，童貞生嘅喎佢講係冇，即係呢啲咁嘅作家咧，好多時候就可以懷疑啲嘢。呢啲係即係一啲咩即係迷思啫。啲傳說啫，最緊要佢講出個故事啫，唔係真係發生好多樣嘢。咁咧呢個係對佢影響短暫但係唔長嘅，因為後來佢遇到貴人咁但係呢個對佢後來影響好大咧，就係即係邊佢唔係淨係純粹去信啲嘢咁簡單而係都要思考喎
嗱，呢個好重要一樣嘢，大家我諗你就話咧，我哋信仰咧，其實成日有兩部分嘅，我哋信嘅，但係亦都有理性嘅部分嘅喎嚇。即係我哋喺呢個教會成日都好強調啊，我哋嘅信仰唔係完全唔可以理解嘅喎嚇。當然唔可以乜都明晒，但係有啲嘢都有個道理嘅嚇。咁啊，佢呢度咧其實挑戰緊佢咧，雖然啊，佢就話啊，我哋信咗之後，我哋要理解我哋所相信嘅嘢咯。啊，我知道嚇，耶穌係降生成人，佢係天主子啊，又係人，又係神啊，天主佢係全又係全佢係真神真天主啊，咁我哋信咗啦，呢個係啦咁但係咧都要理解下咩意思咧咁樣嚇。嗱，我意思唔係叫解到神學家，但係咧喺個階段其實挑戰緊佢一啲思考啊，呢個好緊要噶啦。我哋要理解嘗試都係去深進咧理解我相信嘅，但係一段時間佢就跟咗呢啲咁嘅諗法啦。但係咧喺度咧叫做貴人啦嚇。咁咧佢就喺15歲，即係差一段好短時間聽完啲書之後咧，佢遇到一個又叫做Scott，不過就唔係 Walter，叫做 Thomas Scott 嘅人喺學校嘅，就其實救翻佢救翻佢咩咧？即係俾佢受呢個人影響好大，即係話咧，即係話佢睇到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即係話其實佢喺度講佢睇到天主係真實嘅呢種真實咧唔係靠個理據用一啲好似邏輯去推斷而係更加咧呢個天主係一個活生生嘅天主咁呢度咧，佢俾佢好大嘅歸依咧，就係歸依翻一個我哋叫福音派啦。福音派特別咧，同我睇翻左邊個圖就係一個加爾文主義就係咁。其實咩咧？即係講話，即係好仲幾，我想講幾樣嘢，即係話天主係真實嘅，天主唔係淨係一堆嘅道理啦活生生嘅天主第二咧，人要真係一個嘅，真係要將自己咧降服於天主度，同佢建立一個咧親密嘅關係。嗱，呢啲我哋都係接受嘅天主教係嘛？呢啲係好重要嗰樣嘢啦自己要過聖潔嘅生活啦呢啲咁樣嘅。嗱，呢啲咧就算將後來佢歸咗天主教咗，呢啲都係佢個基礎嚟嘅，冇變到嘅咁呢啲係福音派俾到佢嘅好重要。我哋信仰係真實嘅，佢對天主咁肯定呢句説話佢講㗎。天主嘅存在，天主嘅愛我嘅天主咧，俾我知道我自己有手有腳咧，更加確定佢好確信呢樣嘢咯呢樣嘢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透過一個友誼、一啲恩師所以有時我人生中有啲導師咧好緊要，天主派嚟對佢好大一個。咁所以對於前一排睇嗰啲懷疑論咧，完全都係就覺得係唔可靠啦。天主唔係一套理論嚟，嗰啲空泛嘅一啲 idea 而係咧係一個確信活生生嘅天主啦。嗱，呢個好緊要㗎，呢個階段呢樣嘢。咁另外係啦，呢個 Thomas Scott 啦，頭先講嘅，同埋咧睇睇教會史啦，呢個另外都基督教著作嚟㗎，都影響好大，我想講OK。咁呢個係伴隨住佢一生嗱，我想講少少加爾文主義嘅出咗啲咩咧？但係啲冷知識聽好啦，我哋就5點嘅。譬如話我又睇嘗試咩，我就睇翻資料。第一咧就係話，不過佢有啲同我哋唔同睇法，就係話相信第一點相信咧就係人完全敗壞完全敗壞即係咁。我哋天主教咧又話敗壞，不過唔係完全敗壞咯我哋仲有個理性，不過係受損。但係佢話冇你做諗咩都係完全天主即係完全敗壞咁。呢個同我有唔同嘅觀點。第二點咧就係話咧，天主嘅恩寵你唔可以抗拒甚至咧天主預定有啲人咧落地獄噶咯。嗱，呢個我哋接受唔到呢個。因為人係要回應噶嘛，但係佢去到個話，即係好強調天主嘅主權係我天主嘅主權，但係天主都尊重我哋嘅自由啊嘛。咁但係咧，加爾文好強調咧，人即係人嘅天主嘅絕對嘅主權如果天主俾恩寵你咧，你根本唔可以抗拒。咁我就話唔可以我哋唔可以咁樣佢話咁，所以咧就有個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話咧，我哋要過一個聖潔嘅生活如果天主要你得救咧，你係唔會落地獄嘅。你一定得救噶嗱，呢個好咁呢個好確定。咁我哋講唔係喎，一個人可能做聖人，但係個晚節不保咁可以咁就咧有啲唔同嘅觀點一樣嘢。OK，咁咧我就再睇翻，即係大約係一個即係咁聖經嘅絕對性啦聖經係即係嗰個權威啦係都係好緊要一樣咁影響佢個聖經呢樣嘢。嗱，後來帶領到咧邊個咧紐曼咧去由聖經去到睇教父但係呢個有基礎嚟㗎呢個好緊要OK，咁我想大家知道加爾文主義嗰啲係嗰個同我哋有啲唔同，但係咧有幾個重點咧都係佢慢慢會修正翻嘅一樣嘢。嗱，講起少少香港加爾文咧，好多基督教會咧都係嘅加爾文派。我想講大家聽過，譬如浸信會啦或者佈道會啦、宣道會，基本上都係加爾文影響大㗎。咁即係大家知道好多朋友身邊嘅朋友基督教都係成受呢個影響。OK。
好啦，咁我唔講咁多。跟住咧，嗱，好重要咧，就係因為佢十幾歲係入牛津大學，佢好叻嘅嚇。入咗嗰陣時嘅聖三一學院咧，17年，即係幾多歲？16歲啦，已經係好叻嚇。嗱，嗰陣時咧入咗間最學，你知牛津大學好多學院噶嘛？其中嗰陣時一間最出名，其實最優秀咧就係 Oriel 學院嚇，係最頂尖噶啦嚇。嗰度學術啦，佢哋唔係淨係學神學或者咩喎，好多樣學㗎，學呢個邏輯啦，學呢個思辨啦、修辭學啦，好多中古嘅一啲古典嘢啦，咁樣嚇，咁樣啊。咁呢度呢個階段為佢好重要嘅嚇。因為佢做咗一個所謂導師啊，mentor 啊，佢叫 tutoring 啊，即係而家大學。我唔知而家啲大學點樣，佢哋譬如住喺一個院舍啊，佢哋就係生活啊咁樣。咁咧，佢就唔係淨係叫啲人哋讀書死讀書定讀書嘅。佢呢個階段咧，覺得讀書咧係一個其中一樣嘢，但係你都關注佢個人嘅品格成長啦，團體嘅生活啦你個 college 學院你就應該有個團體生活啦，大家互相扶持啦、分享啊、建立友誼啦咁樣。呢個好緊要嘅，為佢一生即係話佢做咗一啲嘅學生嘅導師呢樣嘢咁呢個為佢將來做牧民工作團體嘅重要性好緊要。嗱，呢個為我哋都緊要嘅，即係譬如我哋朝聖我哋喺堂區唔係淨係自己我同天主其實係透過團體好緊要。呢個我哋一直都係學習咁同埋而家如果你小朋友讀書大學個，係咪淨係咁叫死讀死讀咧？還是佢都要注意品格嘅喎？注意唔係淨係我讀工程咁樣就工程喎你都要其他學科都要知嘅喎譬如一啲哲學或者一啲嘅人文科學理據啦，諗下人生意義咁都好緊要嘅咁呢個階段咧，為你嚟講咧係好多嘅透過一啲細嘅團體啦，其實佢自己都係成長緊一樣嘢。嗱，咁佢學到啲嘢嘅邏輯點樣思辨啦，好緊要咁我唔講詳細啲嘢。咁但係呢個一個佢嘅人生導師都係佢喺呢度幫佢咧係做即係喺其他學科嘅一啲嘅嗱喺度咧，佢喺24年，即係23歲咧，佢係領受咗聖公會執事職。25號24歲嗰陣時咧，做埋牧師咁就繼續喺大學度咧去服侍咁樣，亦都係咧喺翻牛津呢一個即係聖公會嘅叫聖 Clement 咧做副本堂呢度咁樣，即係好多變咗咧，佢係自己學術嘅追求啦，亦都有呢個真實嘅牧民呢樣嘢好緊要都成為佢一生呢樣嘢。嗱，呢個係佢嚟啦，呢個就係講佢係聖公會牧師啦，佢講道啦嗱，其實佢都係一個好 smart 嘅好醒目嘅人咁咧就去日28年嗰時候咧，就聖公會委任佢做大學個 university 嗰個 church 叫佢Saint Mary the Virgin 嘅度咧做一個嘅本堂啦，即係坐正啦，主任牧師咁樣啦。咁兼顧埋 Little More 嗱，點解我提到咧？後來佢就退避離開聖公會之後咧，就 Little More 度住我哋去呢個團體咁樣。咁但係已經睇到佢即係已經有升格咗咯噃做本堂。嗱，呢個階段重要咧，就係佢個名聲開始又即係開始出名咯。點解？因為佢而家可以有㗎，你可以買到，唔知有冇中文你睇 Amazon 有㗎，就係一啲堂區度parochial 即係堂區咁解，同埋一啲講道集。嗱，講好多係咩咧？講即係對天主份熱心啦，遵守佢嘅誡命啦，我哋好嚴肅過我哋自己嘅信仰生活啦。一個喺聖神內嘅生活啦，好實際嘅，有學術，亦都有係一個好到地嘅咁樣。嗱，呢個係影響好大嘅，就好多人認識佢幫好多學生個講道因為佢係一個好嘅講道者嚟嘅就算佢後來佢做咗天主教嘅神父之後咧，佢修改一啲內容嘅啫，基本上佢都係沿用翻呢個講道集，影響好多人嘅我估計大家睇有機會中意咁所以開始名聲鵲起啦但係咧，佢後來同呢個導師分裂一啲政治嘅問題我相信睇翻咧，應該係嗰時咧，佢覺得教會唔應該俾國家政府咧去控制嘅呢樣嘢因為睇翻佢認為教會有個獨立性嘛。教會咧，聖公會唔應該係點樣講？即係好似政府嘅一個部門知道聖公會嘅最高嘅頭係邊個？就係英女王嘛。主教咧任命嗰時候都係個國會或者係嗰度內閣咁樣重要嘅一啲職位啦。譬如你坎特布里大主教York 佢主教咧，佢需要一啲嘅即係政府嘅確認喎最尾都係英皇啦嘅確認咁樣。咁但係佢覺得咧，好似冇咗獨立性教會應該係同政府應該合作，但係唔係under 個政府咯。嗱，呢個開始有呢個嘅睇法噶咯喎。咁大家留意呢樣嘢，咁同佢決裂咗一樣嘢咁呢度介紹一個好重要嘅人叫 Pusey Pusey。Pusey 咧係佢同幾個友人咧，就係一陣要講個
牛津運動嗰樣嘢啦嚇，好緊要嚇。因為咧呢個 Pussy 咧係個好有出名嘅學者嚟㗎嚇，好有權威嘅，特別佢係舊約聖經啦嚇，各方面希伯來文欽定嘅教授，即係好叻嘅佢個造詣啊。咁咧如果佢同佢比咧，Pussy 咧佢嗰個神學嘅深度咧就係高過Newman 嘅，但係咧佢就 Pussy 就唔夠 Newman 嗰種嘅才氣啊，表達寫字支筆咧，Newman 好犀利嘅嚇。咁但係咧就Pussy 咧就係俾咗一個好重要嘅嗰個學術嘅基礎。後來講牛津運動咯，呢樣嘢。咁係咩咧？陣再講嘅。咁但係咧，我想講大家作為一牧者講道嗰度咧，呢個好出色啦，呢個慢慢就好多人已經認識佢噶啦，呢樣嘢嚇。嗱，呢度重要，我想提出呢個階段咧，佢喺28年開始咧嚇，佢就去開始研究咧教父嘅著作同埋早期基督教歷史。呢個你發覺一樣嘢好緊要啦。咩叫教父？講下咩教父先。教父咧，頭教會好做初期咧，重要嗰啲學者啦，佢哋對教會嘅貢獻好大嘅可以話亦都係緊接住中途，個個中途都死啦，要死噶嘛返天主道。咁邊個咧就係教佢初期由最後中途死咗之後咧，都有唔同嘅教父啦出現嘅咁佢哋都好重要對教會嘅貢獻啦、學術啦、佢哋嘅寫作啦，為維護真道啦。特別咧，佢哋都係牧者嚟嘅咯，時候咁咧，佢哋嘅造詣啦，佢哋嘅心啦都係咧為教會嘅成長啦，嗰個發展咧好重要嘅咁所以咧喺呢個階段咧，其實即係話紐曼咧就係研究翻早期個歷史我哋頭嗰幾百年可以話講500年，你可以話講到700年嘅，但係最重要最精彩頭嗰500年咧好重要咁慢慢佢思想嘅轉變因為佢覺得咧加爾文主義站唔住腳加爾文幾時係16世紀宗教改革嗰陣時候，當我研究初期教會嘅時候，發覺點解講啲嘢同佢，我理解嘅基督宗教咁接近我哋教會源頭，咁唔同嘅幾樣嘢好重要啦。大家就係我發覺就係慢慢轉移第一樣嘢就係嗰個中途嘅傳承中途傳承就係話，即係中途唔係完咗寫完，佢唔係淨係寫福音、寫晒聖經之後就算噶咯。原來佢都係有個所謂咧一個聖傳，我叫做一個傳統就係教會嘅禮儀啦、教會嘅生活方式啦、修道主義啦，係咪呢啲咁嘅嘢都係屬於我哋嘅信仰一部分喎，唔係淨係聖經喎。佢發覺原來初期唔係咁睇，唔係淨係聖經嘅喎。你知我哋喺中國解構強調唯獨聖經啊嘛，但係發覺唔係淨係聖經喎，原來。教會佢中途都做咗啲嘢咧，係有繼任人嘅，所以中途成全。第二咧就係嗰個聖事觀聖事或者基督教聖禮啦，叫做好緊要啊！原來呢個聖事就唔係淨係儀式咁簡單，原來呢個係源自中途都有喎。雖然嗰個聖事嘅表達個私人可以有唔同但係呢樣嘢原來自古以來咧因為新教咧個睇法有啲譬如 Calvin 嗰啲係天主教後嚟發明出嚟嘅。人嘅傳統呢樣嘢，但係當佢研究初期嗰時，發覺唔係喎，哇！原來係已經係不嬲都係咁做㗎，無論東西方、博奇主教都係咁樣去主教制啦，或者有禮儀啦，譬如主日啦，嗰個感恩經啦嗰啲有晒㗎噃，呢啲嘢全部有㗎噃七件聖事咯喎完全有晒㗎喎，唔係天主教作啲嘢出嚟嘅告解聖事，形式有唔同嘅，有機會我哋再去朝聖。其實愛爾蘭係推動嗰個人告解，但唔係代表之前冇告解嘅佢哋公開告解添嚇死我哋！公開告解，正係自然初期教會嘅跟住叫你公開即係你犯罪唔係得罪天主，得罪團體添傷害團體咁咧，呢個令我好震驚一樣嘢，即係話點解我哋原來講嘅嘢咧，同我哋教會嗰個早期特別越咁唔同咧？咁慢慢佢變咗咧，係好着重呢樣嘢啦。教會傳承個聖事觀同埋我哋嘅講嘅一啲信道好緊要啦。信道即係信嘅 dogma 好多，譬如話童貞瑪利亞啦個敬禮啦好多關於耶穌嘅嘅信理啦係嘛嗰啲，咁原來咧係好豐富嘅一樣嘢。嗱，呢個開始慢慢佢要更加去深進去研究呢樣嘢好啦，咁呢度跟住就變咗牛津運動咯咁呢個你發覺係咩？呢個嗱呢啲唔係嗰啲拉丁禮嚟㗎，呢個係聖公會嘅嘅高派。嗱，講少少就係呢樣嘢啦係咩咧？就係話。點樣開始呢樣嘢咧？就係咧，一班學者特別呢個 Cable 開始咧，就係佢講嗰個講道就係話咧，就係講翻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咧唔好咧即係我哋即係點啊？即係個宗教國家同教會咧係一個即係咁樣嘅咁密點樣講即係
不分國家同政權呢樣，即係嗰個教會之間一樣嘢。而我哋教會有一個好重要一樣嘢，我哋個頭係對耶穌基督要忠誠咯，忠誠個啟示呢樣嘢嚇。我哋唔係咧，應該係點樣係從屬於嗰個君王呢樣嘢嚇。咁呢樣嘢一路講開始咗啟動咗牛津運動。咁咧嘅埋頭先嗰樣嘢咧，想講咩咧？就係話紐曼咧就係嗱喺嗰個 cable 開始啦，但係咧紐曼開始就成為嗰個領袖，就係個寫咗90篇嘅一條 tracts 啊。即係短文好出名嘅短文，集埋埋啊，叫 Tracts for the Times，咁我咁叫時代亂雜，就寫咗咁一篇。其實咁就講翻咧，即係教會頭先我講嗰啲嘢啦，即係早期教會教父所發現嗰啲中途傳承啦，聖事觀啦，教會嘅體制咧，我哋個信道一樣嘢。佢話咧，我教聖公會咧，其實應該翻去依啲傳統啊。佢發現傳咗呢啲係我哋嘅根嚟嘅，我哋嘅發展嘅，而家就冇晒啲嘢，因為太受嗰個嘅即係嗰個宗教改革所以佢唔單止佢啦，同埋你其他人一齊咧去推出，喂，我翻我哋嘅根喎，即係嗰個公教呢樣嘢啦，就係呢幾樣嘢啦。透過呢啲 set tracks 咧，即係話咧，我哋聖公會咧，嗱佢仲未到天主教都，佢天主教都唔係好咁啊，話天主教咧過咗龍啦，迷信啦，敗壞咗啲嘢。但係佢個初嚟教會又唔同啦，咁你睇教義啦、中道傳承同聖賢生活，我哋即聖公會冇晒呢啲嘢所以咧就變咗慢慢就開始個叫高派咧嗱，佢去翻佢哋嘅聖公會早期嗰啲傳統啦，就係咁樣啦對禮儀嗰種嘅莊重聖事嘅生活咁樣咁咧都喺唔同嘅嘢去表達啦特別咧就係話咧一個中道嘅都叫 Via Media 咩中道咧？個聖公會咧係一個中道嘅睇法，咩點咧？我哋唔好似羅馬教會咁迷信嘅或者比教宗咁大權但係咧我哋都唔應該學阿加爾文咁咧，即係咁個人自己話自己解經或者咧點樣講即係聖經唯一恩寵唯一咁樣㗎，因為呢啲唔係初期教會嘅信理嚟㗎我哋啱中間啦，我哋有我哋應該係古代教會嘅信道有聖事生活中途嘅教導，但係亦都唔會去到呢個改革，即係好似加爾文路德咁樣咧，去背棄晒，即係唯獨聖經，唯獨咩唯獨呢個信唯獨呢個恩寵一樣嘢一個中道咁即係中庸之道嘅聖公會就最適當，佢嗰時佢都係咁睇法嘅。得唔得？咁呢個好多辯論嘅啦，呢度就好多聖公會，咁呢個就慢慢高派嘅開始啦。你知道而家聖公會都有3派嘅所謂高派啦，跟住中嗰啲叫做關心社會嘅啫，另外一啲叫低派嘅 low church 就係唔係咁禮儀嘅，比較受加爾文影響嘅，有3派嘅，基本上可以咁籠統分啦咁樣嗱，咁咧跟住其實就係呢個佢係短論派，就係大家好多筆戰好多討論呢樣嘢。嗱，咁呢個係咩咧？咁頭先嗰個 Pussy 加入咗啦，變咗強心針啦，變咗學術性佢嘅地位啦佢論集就係辯論呢啲嘢啦，即係話呢啲咧全部都唔可以忽略嘅喎。教會權威聖事、聖體聖事咧洗禮嗱，呢同我哋天主教咧係好相似嘅。譬如 Pussy 好強調聖體真實臨在嘅喎，聖體當神父祝聖嗰陣時候，牧師祝聖咧，佢認為咧真係變成耶穌嘅身體咗，真係佢嘅寶血嘅喎洗禮咧唔係淨係一個好似加爾文講咧，即係一個宣信。加爾文派認為洗禮唔緊要嘅，最緊要你決志洗禮咧只不過係一個表示嘅公開表示，佢本身唔會赦罪嘅。但係咧 Pussy 同埋我哋嘅睇法都係天主教就係洗禮唔係嘅噃，如果有信德嘅話咧，你嘅罪會真係透過洗禮咧去赦。即係聖事有個下事效性呢個好緊要嘅第三咧，教會權威啦，教會唔係就係班人走埋一齊嘅，呢個基於中道傳承咧，佢有權威咧去宣講耶穌基督嘅福音教會嘅正統性咧為教會嘅權威所保存佢強調呢啲嘢啦。咁你發覺好近天主教咯，已經可以，但係佢都拒絕天主教，天主教已經又腐化咗啦咁樣。咁後來咧越嚟越啲咁嘅嗱，呢個係咩咧？Hampton 係一個比較嗰啲叫做自由派啲即係已經唔相信呢啲聖事嘅嘢啦。耶穌這嗰個人唔係天主佢個反對咧國會咧個首相任命佢但係佢輸咗嘅咁但係咧呢樣嘢咧就係話咧佢繼續喺一個辯論啦呢啲辯論咁咧喺聖公會好大嘅爭議嗱39條信，大家睇左邊度第廿39條信綱係咩咧咁就係咧係一個聖公會咧喺而家基本上都係接受嘅，就係佢個韋斯敏西敏寺39個信條，其實呢個好深受呢個咩咧係呢個加爾文派影響嘅，其實基本上係加爾文嘅思想嚟嘅咁佢就用一個公教，即係早期教會嘅角度去解釋翻呢樣嘢。咁但係咧呢個人亦都冇解決到問題喎，就咧覺得佢哋不如禁止天主教㗎，你咁樣，所以咧嗰時牛津主教禁制佢再出嗰啲啲短論唔可以㗎。
咁甚至佢就覺得咁你都唔係尊重我，即係咁咩咁冇得講，咁就辭去咗個編輯職啦。呢樣嗱，39條而家好緊要，都係一個聖公會啲低派咧都係咁接受呢樣嘢啦。OK 嗱，咁佢變咗咧就佢覺得自己好似同聖公會越嚟越遠啊，甚至嗰陣時佢已經離開咗咁點咧，去到 Littlemore 呢個地方咧就係住呢個地方，我哋會唔知會唔會去咧，就係呢個地方咧去住啦，同埋一班朋友啦喺度。佢哋咧就佢繼續研究咧，發現佢自己嘅所謂中道立場都唔可以再接受啦。因為睇翻初期教會嗰啲咧，就同翻嗰時嘅初期異端其實好似嘅啫。當然研究呢個教會初期呢個叫一性論，我哋唔需要理佢咩。發覺聖公會即係好似係咁樣啊，所以佢覺得中道立場係唔可以，都係其實最尾冇乜中唔中道嘅。最尾就係話咧，佢發現到一樣嘢咧，咩叫真同假咧？佢話係睇整個教會。無論東西方教會，無論喺法國或者羅馬或者喺西方啊、東方嘅嚇，佢都係大家都咁相信，呢個先緊要啊嘛，唔係就係個古老咁簡單，而係咧你都要你係一個啊全普世各地都相信嘅嘢，嗰個判決咧係更加決定性啊嚇，因為嗰陣時嘅一性論咧就係佢哋好古老㗎，但係咧佢同其他整個教會咧已經決裂咗啊嚇。我想講咩嘅一性論咧就係話耶穌咧冇兩個性，冇唔係天主性都唔係人性。冇人性嘅，得天主性嘅啫，咁唔得喎。我哋信話，我哋買咩？天主係真人真天主啊嘛嚇，佢就冇咗人性啊，耶穌絕對係神，個神性冇咗啦，咁啊唔得喎。啊，呢個好危險嘅呢個異端嚟㗎。咁佢覺得冇得 compromise 嘅，所以覺得咧佢慢慢放棄咗中道嘅立場啊呢樣嘢。咁開始咧，佢就慢慢係favor 天主教啦嚇，就所有反對天主教言論都撤翻走嚇。佢早期講嘅咩 parochial and plain sermon 咧，佢都改翻晒嗰啲嘢嚇，即係覺得嗰啲嘅論調咁樣嚇。咁咧，佢最後一次聖公會講到咧，1443年啊，即係42歲嗰陣時。咁咧，佢就退居喺呢條網度咧，同埋啲朋友咧，好似過一個半修院式嘅生活，一齊研讀啦，有祈禱啦，有個大家有呢個互相砥礪嘅咁樣情況嚇咁樣。嗱，咁去到呢度45年10月9日好緊要啦，就係佢覺得自己聖公會再唔係佢即係能夠集中嘅地方啦。咁嗰時一個好出名一個叫做叫做咩Passionist 即係咩苦難會嘅神父。嗱，嗰時咧啱啱佢慢慢解禁，你知道幾百年咧都係唔得噶嘛。後來咧都慢慢俾天主教咧可以有自由開始開放佢哋。嗰時咧個叫苦難會咧一班神父覺得嗱，見到呢個左邊嗰個苦難會就要佢哋第一個可以話早期咧入翻去英國去傳，恢復翻個聖統啊，慢慢聖統嗰樣嘢嚇喺英國。咁咧一個意大利神父啦，Barbary 咧就係接納佢入天主教會嘅。嗱，我送到呢個 Barbary 都係一個真福嚟嘅喎，即係聖人嚟㗎嚇，我幫佢好多啦，鼓勵佢咁樣加入天主教會。嗱，呢度一本書後來我要講㗎，哇！我講幾耐好快，一本叫《Essay on the Development of Christian Thought》，嗱，呢本好緊要㗎，其實同佢做咗聖師咧好有影響㗎，同佢而家現代，我真會講一本書，我真係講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即係我哋教義咧原來可以發展嘅，教義咧好似咩咧？教義就係好似一棵樹咧有生命體嘅，我哋。佢有個有機性嘅發展嘅 organic 嘅慢慢去發展嘅。聖神喺唔同嘅時代階段咧，讓佢去發展出嚟呢樣嘢咯。佢話有個發展可能性，我唔係改變教義佢用我講個例子好明嘅。佢話咧，我哋嘅生命好似即係教會嘅教義，好似一粒種子咁樣，樹嘅種子出咗粒種子嚟啫嘛。但慢慢佢發芽啦，可能有樹幹啦，跟住開花結果係咪？後來一棵大樹錄音嗰啲雀仔都嚟喺度咩？睇棵樹同個種子好唔同係嘛？哇，好唔同喎但係都係同一個生命體嚟啫嘛。不過佢而家大個咗啦，佢有開花結葉啦咁樣嚇。所以咧，其實我哋教義都係咁嘅所以我哋先咁明白點解，譬如有啲教義我哋話聖母無原罪聖母咩8月15號係咪聖母升天？都冇講嘅聖經唔係佢冇，其實已經喺個種子嘅上種子係有噶，不過喺唔同嘅階段慢慢先發芽呢個好緊要對我理解即係我喺唔同嘅時代，我哋點樣去理解信仰但係亦都唔係背棄咗我嘅信仰個發展樣嘢咁所以個種子就好容易理解。我陣再講咁但係呢個好緊要嘅就係話佢呢樣嘢你同屋企人反晒面咯，好多人接受唔到佢咯。好多牛津嘅朋友啦特別佢教聖公會，你同佢反晒面啦啲，有啲支持佢嘅，有啲做緊朋友，但係即係諗下個自己一個好注重友誼嘅人，其實好大打擊嘅即係朋友又覺得傷，你又覺得傷你諗下話，如果離開咗教會去咗第二個天主教咁其實一個，但係佢又知道覺得自己條路係啱咯，因為佢覺得我要讓真理帶我我良心呢啲好緊要，影響佢對良心，一陣講良心呢樣嘢
嗱，佢自己講呢樣嘢，其實人最尾就兩條路走，一係去羅馬，最尾如果唔係去咗無神論㗎啦，其實啱啫，即係佢自己體驗呢樣嘢啊，佢自己講啊。好歸依後咩即時後果咧？咁去咗咧，去翻 Oscott 一個學院啦，都係嗰陣時就天主教嘅一個 Wiseman 照顧佢，好短時間嘅啫嚇。咁佢照顧佢啦，都係慢慢適應翻咁樣，但係好短嘅時間嚇。後來咧佢就去咗羅馬啦嚇，就受一個樞機祝成為司鐸啦司鐸嚇。咁咪都喺嗰度咧完成佢博士學位啦，天主教神學博士啦嚇咁嘅。嗱，呢個重要啦，佢加入咗咩？嗰時考慮嘅成班幾個啦，係㗎，唔係淨係佢啦。入咩會咧？係咪道明會咧？入耶穌會定點樣咧？或者做本篤會咧？做啲 monks 咁樣。但係最尾佢揀咗 Philip Neri 嘅Philip Neri 好配合佢嗰樣嘢。點解揀佢咧？即係我一陣先再講啦，好嘛？但係呢個我哋會去㗎，係嘛？阿添係啊，嗬，係啊，係啊，我哋叫祈我哋會禱所啊。去幾個 oratory 嘅地方嘅呢個 聖堂，oratory 嘅嗱，我唔叫祈禱所。修會，我解釋少少嘅喺個祈禱所呢樣嘢。嗱，你見過呢個就係佢祈禱嗰啲會士咧，着件衫白領嘅黑衣而家都係咁嘅，應該係嘛？去到我哋去到不明係嘛，都係見係啊，到佢哋因為佢係會醫啦咁樣但佢唔係修會，因為佢冇三元嘅但係佢哋係神父咁樣咁但係點解啱佢咧？我哋再講啦嗱，呢個伯明翰你會去呢間 church 一定係48年開始噶啦，會好靚噶好靚。佢就喺度開始創立呢個 Birmingham 嘅聖所喺度後來都有唔同嘅地方啦，呢啲都建立呢個伯明翰嘅會啊，亦都學校啦，俾男仔學校啦，即係好着重嗰個教育好緊要，教育同佢一生好緊要㗎，教育好嘅教育，所以咧其實借鏡而家天主教教我哋教育啦，我哋中學、小學又搞方大咯澳門又有呢個咩其實咧佢呢個我真係要講㗎，個教育嗰度要理解，佢有教育理念咧，我就可以講少少，好緊要。即係教育唔係訓練一班人咧，即係操作一啲嘢阿周會再講好緊，好似好精彩，呢個我覺得值得我哋諗嘅咁咧同埋發表咧，即係話而家天主教同英國嘅現況呢樣嘢佢哋因為其實好多歧視㗎呢樣嘢好多嘅唔同呢樣嘢，雖然開放咗啦，但係亦都好唔同。咁要講一個誹謗案好緊要㗎呢個 Actually 咧，本來 Actually 係一個意大利人嚟㗎，本來佢係道明會士，後來咧佢自己個人好唔檢點其實佢真係性侵好多女士佢話惡名昭著。咁後來咧佢英國啦輾轉即係話天主教會點腐敗，咁佢睇唔過眼啦，咁紐曼就同佢即係寫嗰啲文章就話佢一個自己即係其實都係一個神棍咁啦。咁呢個 Actually 睇唔順眼就同誹謗佢咁話好多有好多好一段時間嘅訴訟嘅最尾咧佢係紐曼係輸咗嘅。但係佢贏咗嗰個道德上贏咗，啲人咧就算好多新教徒咧，成個過程，因為嗰個判嗰度咧個法官啦，或者嗰個陪審團咧，全部都係新教嘅。佢告佢23條其實即係阿切尼堡告邊個紐曼33條，告唔入即係一條過入嘅啫咁但係其實咧佢成個過程嚟講咧，阿紐曼咧都係好點啲理據佢嗰啲咩全部擺晒出嚟，但係咧連啲報紙報道咧，其實對佢唔公平咁佢係最尾都係，因為其實大家即係點樣講話，即係話佢要罰佢，因為佢輸咗咁即係罰，但知道其實有啲嘢都夾硬嚟，所以只係罰咗100英鎊，其實好少錢咁但係咧佢個律師費犀利咯，佢俾咗成12000鎊，而家佢話貴翻12000鎊咧，等於而家百幾萬嘅咁樣。但好奇怪咧，好多人都支持佢喎，甚至有啲新教咧。啲人都支持佢籌款美國都有人，即係覺得佢咧呢個唔公正其實好明顯，你好多係根本係即係一個 bias 或者對嗰啲即係公教徒其實冇乜地位，你公職都係好難嘅，都睇唔起咯。咁反而咧呢件事咧睇到名聲大起，啲人係即係對於佢咧覺得一個你係即係為尊嚴呢樣嘢咯，對天主教尊嚴咁樣。報紙就算都係嘅，都係一面倒咁樣咁後來呢個 Archie 咧，即係佢自己都係其實即係好差嘅師德。後來佢真係離開咗英國咧，我想講小下文。佢又去搞女人又成，後來似乎自殺嘅，因為俾人告佢一啲嘢好可惜呢個前神父嚟㗎可惜，你去睇個字睇到個好出名嘅 case 你要睇翻呢個人。OK，唔講咁多啦。嗱，呢個另外一個人嘅要教育阿天英好熟啦，你喺 Dublin 依家呢個成日喺呢個望尼而家就唔薩咁係天主教大學啦，而家轉咗名Dublin University 但前身就係就嗰時愛爾蘭主教咧請佢咧就建立呢個佢成為首任校長嘅因為佢一個學術嘛。就恢復翻嗰個大學一樣嘢，咁變咗咧就我其他唔講，就係講呢本書好出名㗎，即係寫咗本好短嘅啫，其實即係話大學理念咁樣。
嗱，大家其實前幾排咧，劉偉傑神父都啱講呢樣嘢喎嚇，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嚇，講天主教辦學呢樣，因為好緊要嘅一樣嘢，即係天主教辦學咧，即係我哋唔係就訓練一班操作嘅人，係品格啦，我哋要真誠啦嚇，亦都唔係放棄我哋做嘅要嚴謹嘅嚇，但係咧最緊要咩？佢話訓練咧，我要做一個 gentleman 好緊要。嗱 gentleman 係咩咧？唔一定係基督徒，但係起碼你人咧係要顧及他人啦，有品格。優雅好緊要嗱，呢啲紐曼作為一個英國紳士咧，最好嘅優秀咧喺度用同埋天主教結合咧，就係呢樣嘢，即係做一個有高雅嘅人敵人唔係你去即係去毀滅佢嘅大家咪鬥個思辨咯，但係咧一係對人要真誠啦追求真理呢啲嘢，嗱咁我覺得好重要嘅一點我想講咧就係我讀書唔係分裂嘅，而係每科都係互相係緊扣住，而最重要咧，佢話一個天主教大學嗱，會再聽我講啦，一間天主教大學咧。應該一定有神哲學因為呢個你先統合到啲唔同嘅科目，無論你係讀社會學或者法律如果唔係咧，你好易走歪路嗱。呢個對我哋好大提醒即係神學唔係一啲另外嘅嘢而係咧佢統合所有嘅科學，俾佢一個指引呢樣嘢咁所以咧對人嘅其實一樣嘢全人教育我哋學術品格對社會嘅承擔，關心社會，關心弱小。呢啲都係我哋天主教大學嘅理念咯。嗱，呢個好緊要，我哋有機會再講呢個培育全人啦，唔係職業訓練。嗱，而家死嚟，而家我哋啲學校變成職業訓練係嘛？AI 嗰啲其實好多反省㗎，真係咁呢啲講天主教啲期刊啦，都發表言論咁樣我呢個唔講呢個就有講另外嗰啲嗱。咁我想好快講少少，早幾耐我答政治前沿啦，好唔好？唔得嘅，嗱。係講嗱，啊，呢本書好繼續啊，出名嘅，我唔知有冇中文叫為我一生辯護，就係佢一個可以話自傳嚟嘅，就係話解釋翻自己成個即係個自傳，講翻自己由細個啲嘢啦喺度講上有得買㗎，你上Amazon 咁樣。因為其實點解要寫？因為有個新教徒叫 Kingsley 攻擊佢啦，咁所以即係激起佢寫翻發佢自傳啦，關於點樣步步佢頭先我講佢童年點樣有一個懷疑論一路咁樣關於。咁咧呢本書咧唔單止係只神學或者自傳，其實咧好優雅嘅，佢啲文學造詣好好嘅，所以係一個好經典嘅，就學英文都好㗎大家機會睇咁咧所以咧佢呢個聲譽都大家即係好尊敬佢咯即係好誠實，未必同意佢觀點，未必同意佢歸於天主教，但係佢這種誠實性，大家呢個係即係唔會懷疑呢樣嘢咯跟住另外一個重要啦，呢個就係對我哋教會好緊要對我想講呢度咧，呢本書影響我哋嘅上兩任教宗啦，即係本篤16世好緊要嘅，好中意佢㗎。嗰時本篤去到佢特登去伯明翰都去睇佢因為佢好影響本篤好大嘅就係嗰個教義嘅發展嗱，即係其實呢個我講翻就係呢樣嘢係咩咧？就係4、5年出啦就係頭先我講啦，教義都好似個生物會有種子會係嘛？或者你一個蝴蝶啦，一個蠶蛹變咗個咁靚蝴蝶，其實係好唔同嘅。點解同一樣嘢都係嗰樣嘢，不過佢有變化。我哋嘅教義都係咁樣噶一方面咧，我避開個叫基要主義聖經點寫咪咁咯，我哋唔係咁想睇噶。聖經都會變嗰個真理係唔會變。但因為隨住時代挑戰文化咧，我哋點樣表達嗰個不變嘅真理咧，可以有變化嘅語文啦、理解嘅方式啦，係嘛？譬如基督信仰嚟到中國文化點樣表達，可以有唔同噶嘛？唔同一個，譬如喺你喺個去到亞馬遜森林同啲嗰啲原居民，好似唔同噶嘛，係嘛？呢個係就係我哋個信仰就係有唔同嘅部分，但亦都咧有啲嘢咧，我哋係可以變嘅，就表達。但係呢個就係影響梵義好緊要啦。梵義就係我哋梵義就係話我哋天主啟示嘅真理咧，我哋係保守嘅但係唔係代表我哋咧即係話我哋喺呢個點樣用一個新嘅語言同現代人講，係咪有新嘅表達係可能嘅事咯？嗱，而家成日教會都混亂咩新派舊派，其實搞唔清楚呢概念咯。呢本書好緊要㗎對我哋教會去掌握呢個樣一方面我哋嘅表達有成長，但係亦都係忠於我哋所相信嘅啟示真理。呢個就係呢個洞見喺度啦呢個係佢講法嘅本書，其中好重要就係佢話我哋做基督徒要深入歷史Know the history of the church, know the history of the world。如果咁樣咧，你就唔會成為 Protestant。要讀歷史，呢佢自己經驗你讀歷史即係你就唔會做一個，即係唔會相信但新界有佢貢獻㗎，路德我唔係否定佢，但係咧即係佢哋去咗另外一個極端咯。我哋為我哋理解，你歷史明翻個演變就好緊要咯先要讀歷史OK 嗱
另一個好重要嘅有靈修做良心嘅首要性。嗱，睇翻呢句説話好出名嘅英文叫咩啊？清我飲啖水啊！你講你識譯㗎啦。toast the poop，記唔記得啊？係啊，講咧乾杯。我同教宗乾杯，不過同教宗乾杯之前咧，我要向良心乾杯，即係良心仲係先於教宗嘅喎。呢個好緊要㗎，呢個好緊要。嗱，唔係教宗唔緊要啊，佢話良心好緊要喺我哋嘅信仰生活啊。但良心唔係我自己個人意願啊，好緊要啊。良心係咩咧？嗱，天主喺人內心嘅原始代表。嗱，呢個梵意咧係咁講嘅，講翻良心用，差唔多用咗佢嘅表達都係啊。就係話咧，天主人內心同你嘅對好神聖嘅空間同你對話嘅。你要開放嗱，所以咧唔係自己作啲嘢出嚟咧，有開放性，好謙虛去尋求真理咯。記住，我講良心，我自己覺得咩？呢啲係你個人意見，唔好搞亂咗樣。良心係開放嘅，我要尋真嘅，唔識咧問啲人嘅問下李神父，問教會啲人，問你兩神父但你如果係發覺你係真係謙虛去尋求，你一定要聽個聲音。良心係呢個人嘅尊嚴嘅反應嚟嘅，喺天主嘅心靈深處同我哋嘅呢個好緊要，影響梵意之前寫咗呢度講嘅係佢心中嘅聲音嚟㗎所以話同教宗乾杯，但首先為良心乾杯。但係教宗緊唔緊要？緊要，梗係教宗就係培育你良心啊嘛。佢想講良心要培育㗎，唔係自己話乜都唔聽，自己又坐埋喺菩提樹下自己默想咁啊，諗通咗唔會㗎。你要開放問人祈禱，你有冇祈禱啊？你有冇睇聖經啊？你有冇睇教會點樣講啊？你要呢啲俾呢啲嘅即係去培育你噶嘛，係嘛？呢個好緊要。雖然良心係最重要，但係你要受培育咯。個良心咧，為啲唔信主嘅人咧，譬如其他宗教啲，佢都係受呢個都緊要噶良心無論你係佛祖或者你係孔子係嘛，佢哋都係積極去揾個真理嘅佢哋揾到啲真理喎，雖然唔係全備真理，因為全備真理只係來自耶穌基督呢個係，但咧佢哋我哋要尊重人嘅良心，好緊要好緊要啦。悟聖經、教會嘅教導、祈禱啦、團體啦，係嘛？所以唔好離開團體，等人唔翻聖堂，我自己祈禱喎，唔得嘅，唔可以咁樣呢個好緊要嘅良心我哋嘅良心嘅培育好呢個好重要，我講靈修緊要啦。佢要講佢一生嘅使命，I have my mission 佢咁講嘅說話。佢話咧，我哋每個基督徒咧，天主唔會做你係一個意外嚟㗎。佢話每個人咧都要知道認識自己生命有咩嘅使命呢個值得我哋反省㗎所以話 team 有 team 嘅使命，李神父有李神父嘅使命。各位在座而家聽我講嘢，你都要揾到你嘅使命。要歷史你點揾啊？就來自你屋企啦，來自你成長啦，例如你嘅團體啦。男仔女仔啦，你教會讀過你係咩事？你有咩身份咧？你有仔女呢啲咧，透過你嘅生活咧，你要揾到你自己嘅任務係乜嘢？每個人都係獨特嘅冇人可以取代你㗎。我哋整個天主嘅計劃當中其中一環所以如果你唔做嘅話咧，你係呢個虧血㗎，少啲嘢㗎所以我要行善咯。佢話我要完成天主交託俾我工作，因為啲工作咧係唔可以假手於人咁讓我哋朝聖我哋都要有呢個心態咯。咁我都年紀退休啦，冇嘢做，唔係喎，退休大把嘢做如果你冇嘢做，天主收翻你噶啦。記住，我都病苦做唔到嘢，祈禱係你咯。你嘅痛苦咩關嗰啲咩腰酸背痛，如果同耶穌嘅佢嘅十字架上嘅痛苦結合，你好幫好多人噶冇人喺度咧係即係唔需要做嘢白等噶如果天主話你冇嘢，佢收翻你嘅性命嘅你係在世仲呼吸咧，你仲未完成天主俾你嘅使命咯就算瞓喺個床度，覺得自己植物人，no，你仲有嘢可以做噶呢個好緊要啦所以大家搵到你自己嘅使命咧，我希望我哋喺個朝聖之後都搵到自己，真係自己嘅使命好具體嘅生活中唔係做咩大事，一定要咩小事咯小德蘭教我哋都會睇小德蘭嗰啲咁樣，即係生活中好細嘅事嘅成聖啦呢樣嘢同埋咧係特別好強調當下天主嘅旨意係乜嘢咧你知道嘅明明喺聖堂你哋喺祈禱啦，你諗下即係喺邊度食飯彌撒之後咁你唔係咁啊嘛係嘛如果你係同仔女教去讀書，你就唔可以走去逃避去廚房做其他嘢啦係嘛？認識天主當下對你有咩旨意，做好佢無論事情嘅大小係嘛？咁呢個好緊要㗎。靈修唔係做啲大事靈修唔係朝聖，靈修就係每一分每一秒我都回應天主對我嘅邀請咯。咁呢個教良心啦、祈禱啦咁樣好唔好？嗱，第三種好緊要嘅，我哋話熱心啦，我哋靈修，但靈修咧一定唔可以離開乜嘢信德、
即係我信啲乜嘢，我哋要了解理智，認識我所相信嘅，同埋咧朝聖咧就千祈唔好嗌交，有人喺朝聖，我呢個霸主咩嘅，唔好話爭台，唔好呢啲嘢咧，一定離唔開我哋靈修噶。靈修唔係淨係我祈禱舒服啊，好平安啊，呢啲可能虛火嚟嘅咋。如果靈修冇信德，冇理智冇呢個聖德咧，我啲係假嘢假貨啊！你冇自己呃自己啊！我哋好易呃自己真係啊！感覺良好咧，唔係靈修嚟噶啊！宗教心靈嘅就係話，我哋要認識，我要正確嘅心態啊！信德，我哋信啲乜嘢先？好緊要啊！好緊要。我哋好愛聖母，但係聖母最尾記住喎，佢唔係神嚟嘅喎。嗱，呢啲好緊要㗎咧。有陣時我哋當聖母好似當一個好似一個半神半人，唔係，佢係絕對係人啊！但係佢咧係嗱，呢個好緊要。紐曼都好尊敬聖母㗎，但係佢係最講咩？最尾佢就係咧，佢係一個最佳嘅門徒啊！最能夠咧去跟隨耶穌基督人，呢點好緊要咯嚇。咁所以我哋點認識聖母論咧，好緊要啊！呢個好緊要啊！我哋唔係就熱心就得嘅，熱心緊要，但係信德好緊要嚇。嗱，好緊要嘅愛德係抵禦我哋迷信嘅保障。大家諗下呢句説話咩意思？我哋去諗下喎。信德咁信，你有冇愛德咧？愛德係幫我有防護罩喎。佢講㗎，咁我唔好解釋，大家試下答下，諗下呢個。大家我哋喺朝聖嘅時候諗下呢個咩意思？愛德係信德抵禦迷信嘅保障。愛德係咩？其實我個 tips 就係我走出自己嘅，唔係淨係自己嘅世界咁樣啊。愛德就係走出自己，為其他人為教會信德同理智嗱，我哋最要了解嗱。隔離台呢個咧，隔離嗰張台啊，我哋唔知有冇參觀咧，就係佢工作嘅地方啊，就係阿紐曼佢寫我哋會睇嘅啫，應該原封不動嘅保持係咁嚇。咁佢好着重嗰個係理解所相信嘅嘢咯啊。自然其他宗教我哋都尊重嘅，不過嗰個完成咧，即係靠天主所以呢個好緊要啦。我哋唔會話其他宗教全部都係邪教，唔會佢好好嘅嘢咧，我哋肯定嘅，無論你係儒佛道咩都好。但係咧，呢啲宗教唔會帶到去天主道嘅，就係純呢樣嘢。我哋需要耶穌基督嘅啟示但係佢準備緊我哋咧去接受個最完備嘅恩寵完善宗教得唔得？呢個平衡啦嗱，佢好着重聖神咧，佢同個人嘅關係嘅喎。嗱，呢個解釋一陣要點解要揀呢個 oratorian 祈禱所，因為其實佢好着重聖神喺人內心嘅工作人內心嘅聖化心同心嘅對話，靠聖神。聖神將我哋嘅心同天主嘅心咧連埋一齊所以呢個咧喺佢呢個方派嗰陣時候咧嗰個已經好強調呢樣嘢。而我哋去到我哋個人靈修咧，要好着重我同天主嘅關係啦。呢個個人同天主嘅關係唔係就知道啲信理同天主嘅好個人親密嘅關係好緊要好啦，嗱呢個咧就差唔多第四嘅同大家分享我哋都會喺朝聖當中去發揮啦，就係佢好中意佢發覺咧菲利伯內利啦嘅靈修對佢好配合因為點解咧？佢中意佢嘅乜嘢喜樂？菲利伯係其中一個好喜樂嘅一個聖人嚟㗎。佢唔係用一啲好刻苦即係佢有刻苦一面嘅，但係佢唔係用一種嘅恐嚇式或者點樣好嚴厲嘅方式相反咧好平好喜樂咧，好點樣好啱英國人嗰種咩即係好咩 gentle 即係點好溫和咁去勸説啲人嘅佢告解庭道勸説啲教友熱心咁樣咁好欣賞，同自己性格好啱，同埋咧係團體生活啦，喺平時嘅友誼當中友誼好緊要咯。希望大家我哋朝聖唔係一個人去天主道，我同啲弟兄姊妹一齊友誼啦，喺團體當中去成聖咁佢發覺咧呢種嘅生活好欣賞Philip Neri 呢種嘢同埋咧佢好重講道啦，為教講道啦，去寫啲嘅一啲嘅好嘅啲文章咧，都係幫助唔單止佢哋自己神父啦，同埋啲教友咧去到達天主嗰度呢樣嘢。佢哋大家都盡用進修嘅睇書啦，各自發揮自己嘅長處咁咧有種自由度好緊要嗱。咁發覺咧，因為其他修會咧佢比較緊啲，有啲自己譬如方濟會啊、道明會，因為佢自己咁咧，佢發覺咧恢復翻英國喺天主教個發展咧oratorian 比較可能適合啲，因為佢有種自由度，亦都有團體亦都可以發揮嗰種嘅即係同教友嗰種嘅培訓佢哋啦，講道呢樣嘢咁，所以揀咗呢個團體咁，其實冇揀錯，發覺對佢即係一路去行呢條路咁樣好啦，係啦，逐步嘅成聖啦咁樣呢啲就係聖神咯嗱，呢個係佢 oratorian 咧嘅特別特色一樣嘢好啦，咁晚年咧就係佢榮升樞機79年咁
呢個真人嚟㗎，真係佢領做咗書記嘅影幅相啊，有嘅。咁啊，梁十三咧升個書記啦嚇。咁但佢升咗書記，繼續發明漢祈禱所生活啦、寫作啦乜嘢。嗱，一點我想提一提嘅，嗰陣時就教會定咗教宗無誤論嘅，其實好得意喎。佢反對喎，嗱未定之前佢反對㗎，因為驚有啲人咧就過分解讀咧，認為教宗真係真係絕對無上權威，梗唔係㗎。後來大家知道啦，教宗無誤咧真係乜嘢？即係教宗係關於信德同埋倫理方面啫，就唔係話講話嗰啲科學嗰啲嘢，唔係㗎，教會唔係屬於佢訓導㗎，知唔知啊？唔係講噶啲生物學教中都冇，唔梗係唔得啦，係咪？唔係呢樣嘢。但係我份係我哋其實係一個好限制去講呢樣嘢。咁佢，但係當教會定咗之後咧，佢接受㗎。因為佢最擔心咩嗰時未嗰陣時咧，就係話其實擔心有啲人咧就係話過分去解讀呢樣嘢，咁佢擔心呢樣嘢就唔識。但係當佢接受知道嗰個解釋呢個定立嗰時候好多條件咧，佢接受佢冇意義嘅，所以唔好話佢嘅唔接受呢樣嘢嚇。OK，咁佢做咩？晚年就係寫作啦、祈禱啦咁樣。嗱，呢個就係佢個墳墓啦，寫住咩啊？就係佢個真係嘅。佢同另外一個神父叫 Ambrose of Saint John 一齊合墓嘅合墓呢樣嘢係個好朋友嚟㗎啦。所以友誼好緊要，大家靈修唔係自己人行，好好嘅咁呢樣嘢啦咁大家佢肺炎死89歲啦，就係去到呢度合墓啦。嗱，呢句名言嚟嘅，佢喺個墓誌面都寫一句其實我現世嘢咧都係陰影嚟嘅，都係幻象嚟嘅。我死咗之後咧，先嗰個先真實，天主個光先至真實。而家我睇嘢你好似睇到喎，摸到，呢啲其實幻象嚟嘅咋。真正咧就係乜嘢咧？就係見唔到我哋不可接近嘅光咯耶穌就係真理、道路、生命呢個真係我哋世界有好多變㗎但係天主就係不變，嗰個先最真實嘅天主咁樣。好啦，咁呢啲講埋大家知啦，宣福啦，跟住就宣聖啦咁我哋10月9號慶祝佢嘅。咁另外咧就係佢係天主教嘅主保喎好緊要第二個我唔記得邊個去抄翻，佢係共同即係另一個啦。其實天主教育 Catholic Education 嘅主保睇下幾重要教會風靡聖師就係呢個咁樣25年舊年嘅事啫。咁喺嗰年就喺佢嗰幅畫啦，喺梵蒂岡咁樣。OK，好啦，呢個講埋啦，算啦。嗱，所以咧其實講咗啦，就影響天主教育啦、良心教育同埋教會合一運動啦，特別同聖公會嘅關係啦呢樣嘢好多大學咧都有啲喺我唔知紐西蘭有美國好多大學咧都係有叫紐曼，即係天主教同學會推動咧佢頭先講嗰個大學理念咯即係我哋要保存翻我哋天主教教育嘅理念好多都有嘅外國好多都有呢樣，呢個係全世界有嘅，呢個去貢獻啦紀念佢。佢44本書2萬幾封信，我睇下幾勤力，好犀利係嘛？咁咧就係喺個而家我哋都喺個懷疑乜都唔信嘅時代咧，佢為信德發出一個永恆嘅聲音呢樣嘢，咁就係佢嗰個而家影響啦靈修金句呢個應該去翻 Birmingham 嗰度都係佢聖堂嗰度我哋嗰度。良心有權利記住嗰度話，我良心咁講，喂，但係你有責任嘅喎，你表達啲嘢咧，個個講權利我要發聲，我因為我權利，喂，但係你講嘢有記住，你都有人影響㗎對社會有影響㗎所以呢個係咪名言就喺度我哋成日都生活天主仁慈之光但係周圍雖然係幽暗，但係咧一首聖詩就係咁講天主嘅光成日都係照住我哋㗎，雖然周圍都好黑暗我哋成日諗住天主咧係個靈魂嘅支柱係嘛？但值得大家去朝聖諗呢樣嘢係嘛？點解就係我哋一齊打手機，我哋睇手機其實我哋就好多好多分心走意咯佢提醒翻我哋咧，有時自己靜落嚟唔好啦，唔好睇手機可唔可以成日諗天主咧？所以希望我哋去朝聖唔係影相，喺度有時靜落嚟阿天俾時間我哋自己靜落嚟咯，諗下啲聖人行過嘅地方，啲殉道點樣去到先要學殉道。都成日默默思念天主，就算我搭緊地鐵嗰陣時候，一陣大家完之後翻屋企，都係可以諗住天主，好短都好㗎，都緊要咯。呢個就靈魂嘅食糧咁樣。嗱，呢個好緊要啦。哇，咁注重學識嘅唔係，學識都係為我哋有聖德嘅啫，即係結出聖德嘅果實、善功或者聖神嘅果實、仁愛啦、慈祥，呢個最緊要嘅我哋存在嘅目的就係為咗好似天主分享佢嘅美善。佢嘅神聖呢個好緊要我哋朝聖都係㗎唔係話俾人聽我有邊度好叻咁樣去過同嗰邊影相。no no no，最尾都係指向。如果都係朝聖幫唔到我哋聖德，唔好去真係大家唔好去唔好去唔好搞。你去咩旅行社仲開心冇需要唔需要揾阿添
大家希望大家都係扶持大家行呢條路啦。咁係啦。好，當代意義啦，佢欣賞佢嘅誠實同埋勇敢咯。你睇下冇晒朋友啊，嗱佢做牧師好多收入，你知唔知啊？好穩定喎，冇噶啦，離開咗，所以好大決心我為咗尋找啊。佢良心話俾佢聽，應該走就真。我哋有冇決斷先？啊，呢個好緊要啊，即係呢樣嘢。第二咧，而家咁世俗文化，點樣有信德同埋理智嘅表達啊？值得有推崇啊！就係我要捍衛良心、人嘅尊嚴啊，道德都係知道唔啱嘅時候就唔好做咯。佢講過咧，就要犯小罪，天主都好傷心噶。我哋話哇，咁即係咁嚴厲，都係知道罪點傷個代價就係耶穌死啊！佢話耶穌就係為咗我哋罪咁死。你咁諗嘅時候，你就講人唔應該犯罪咯，係嘛？我哋念咁樣念咯，係嘛？辦告解，寧死再不敢犯天主誡命啊嘛。佢改停咁，一出去就即刻鬧人噶啦。我哋就唔記得咗寧死啊，唔係淨係大罪啊。佢話即係一啲習慣性嘅小罪都唔好咯，唔好做呢啲嘢咯，係嘛？咁使命啦，提醒翻你揾到你嘅使命未啊？你存在，你繼續存在透緊氣嘅，其實你未完成嘅使命噶。啊，同埋仲埋我哋做橋梁啦，合一運動啦，聖公會啦，唔單止聖公會啦，我哋都係希望係大家拎出嚟睇啫。大家唔係我叻，唔係真理，我哋唔係我擁有天主教，唔係擁有真理啊，而係真理擁有我哋嘅心啊。我韓大輝神父就係講主教講一樣，我哋冇真理嘅，真理係天主，我哋只係接受咗真理。對真理開放啊，良心如是，我哋嘅信仰如是啊。耶穌係唯一嘅真理，道路生命啊。好，咁咧係啦，聆聽良心，每日都追求聖德，同埋咧信賴天主為我哋每個人都安排一個明確嘅任務。無論你係咩性別，你係健康或者有體弱嘅未咩問題，都有天主嘅安排，都為咗光榮佢同埋拯救我哋靈魂。OK，講完啦，咁啱啱好啊，都長咗時間，唔好意思啊，好啊，少少，好好啊，多我唔知謝有冇多謝。咩啊，我盡量都唔講咁術語啦，但係即係啦，即係俾大家即係或者大家會唔會可以反省啊？有啲時間我哋可以大家討論啦，我未必係答案㗎記住我唔係柳萬書記嘅專家嚟㗎，唔係，要揾阿劉偉傑啦，佢係啊好，誒。好多謝 Peter。